好，今日就拍觀塘線最後一個站北角站，我而家喺藍田站搭車㗎嗱，喺一站北角，喂，等先，咪住先，行錯路。下一站北角，乘客可以下一站北角，請開始乘港島線，未起㗎港島線。下一站 V 站 ，Next station North Point。Initiation to the Island Line 即係港島線。港島線呢係有嘅，不過就唔記得咗喺邊啦。哦，嗰邊。哦，兩個月台啊！呢面係去炮台山嘅，一面呢度終點嘅。呢度有間71。嗱，北角站有一個出口之照，係啦。記得望到炮台山。嗱，稍後呢，港島線將會拍炮台山啊！稍後拍埋嗰個詳情片，即係由九龍塘拍到北角啦，係啦，就完㗎啦，應該係啦。好啦，今日呢，由於北角呢太少嘢拍，所以我會提前收工。啊，唔係收工，係提前走啊，應該係唔係收工？傻嘅，我真係傻咗。呢個要頂嘅一定諗得嚟唔好。咁啊，妙翻我哋賠錢，哇鬼條，係咪先？71好細，71好細啫，係咪？換嘅。我唔記得我嗰個揀咩，因為點解係咩都唔記得咗，太耐啦。好啦，應該呢，慢啲拍到2分鐘轉幾時啦？好啦，今日就拍，喂，有打開啦。嗱，今日呢，北角站就拍到咁多，如果想睇嘅話，就下次先要拍埋呢全程九龍塘至北角就得㗎啦。好啦，拜拜。